我都話你點樣你嘅事，我唔出聲係嘛？哎呀，我話喺我只不過唔係我冇拉一句，冇，我拉咗。我話喺我嘅直播間拉一句，你嘅直播間人哋冇攻擊你，拉一句做咩呀？哦，唔係啊，咁佢攻擊你啊嘛。冇攻擊啊！我講我9萬幾字咯，我唔要你唔好撩我就得啦嘛。哦，啱唔啱數啊？阿大海哥要同阿字母哥鬥插。哦，你有本事咪同阿字母哥鬥插嚟啫嘛，係咪先？你係都要撩人。放翻出嚟。你條女喺度邊度上咪？你係跟到邊度？撩來撩去。你啱先鬧我字母哥話關你咩事？依家做咩唔夠膽鬧我渣男啊？關你咩事啊咁？佢上次去你屋企做過啲乜嘢嚟？做咩翻嚟到你依家唔夠膽提佢嘅？這樣我冇俾睇佢呢。提佢又點啊？包括有人叫我有粉絲叫我喂渣男天天㗎。邊個粉絲啊？我直播間咯。你有個40嘅一個大佬，仲發埋作品添，唔通我又唔知啊？我唔屌佢啫嘛。大膽啲咯，喺度哭嘛？冇啊。大膽插渣男，插得落你就插，我就係咁嘅人，我除非唔做一做到你一世都後悔。佢扮柒嘢㗎，你冇使驚佢啊！係扮柒嘢。娜姐啊，你讓我插佢咯。你幫得到我嘛？佢冇管理啊！依家佢退咗管理，佢又我退咗管理，我琴日退嘅。阿土總又入嚟喎。喂，佢依家冇管理啊！聽講你俾開千丈。有人我揾你春槍，我話冇喂。嗰個人係邊個啊？問我唔知點樣㗎，我冇知道。插渣男得啦。你問我，我話俾你聽嗰個係邊個啊？我冇知道點樣㗎。又唔係得你自己知，你使乜講出嚟啫？你大大方方插渣男啊！插乜啊？佢又唔係管理佢拉唔到你嘅，你驚我好快唔得閒啦，任你插啊！插完佢再喺度反抗，你就賣嗰啲嘢去個魚塘整白眼嘅嗰啲魚。佢夠膽喺直播間講啲咁嘅説話，我一錄屏，如果佢唔投閒生，我跟佢玩下。佢嚇你㗎。好啊，喂，你唔好慫恿佢講呢啲嘢喎。如果我真係認真咗誒，你同佢冇乜着數啫喎。屌，你講嗰啲你唔講得笑咁，你咪可以起訴法 A4 紙都冇問題㗎。我唔係話你，我話你害佢，你明白？你冇嚇佢啦，等佢嚇到佢唔瞓覺，唔覺得瞓失眠你就死。我有嚇佢咩？當年回購未試過啊？咁回購有冇事啫？你問下佢，我有冇做過啊？係啊，好似呢句說話唔知當年係邊個講過嚟嘅話。回購啊！我啲黑旋風俾你笨腳啦，大海，拆啲俾佢保障先咯。佢有拆㗎，睇400票好似。簽標榜啊，唔係400票啊。佢有簽標榜啊。個簽標榜咁啊，你誒多啲，佢少啲咯。幾十萬票係啊，佢鬥拆嘅啫。走啊，喂打笑啊！冇計口嗨，你唔好氹我咯。我都話啦，你同個字母哥鬥拆，一個唔覺意激嬲個字母哥，咁我咪食到5飽6飽咁啦，屌！搞到我爽晒喺度。係咪？你講唔講啦？
Châu Trùng你有我上部電片啊姐啊？知嘛？咩啊？唔係喎，你冇使塔俾我喎。字母哥我做你，雖然你拉咗，字母哥有實力㗎。佢以為字母哥冇實力啊？字母哥插話自己都答得起，不過佢睇佢插唔插啫嘛。你唔喺度口嗨嗨大哥啊！我都話咯，你係為咗溝女唔好口好嗨嗨，你又唔信。喲，多謝字母哥，哇！呀，依家字母哥就同你鬥插，你死未？多謝字母哥，依家寶總啊，多謝字母哥，多謝字母哥，多謝字母哥。你都傻嘅，第一個插浪漫版先係啊。哦，兩個人爭榜一嚟都唔係啊嘛？一嗱姐益咗我先喎，係啊，表票益咗你先咯。係喎，係喎，笑死啦！冇衝動，冇衝動。哎呀，佢衝票，真係，唉，係啊，唔係衝票係嘛？衝票中啊！你遲咗你，唉，都係等佢癲啦，都係。你啱先做乜嘢啊？哇，多謝字母哥！但多謝哇，我靠！唔好衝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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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，隨便按，隨便按，唔好衝動，隨便按，唔好衝動，唔好衝動。我要笑死！你先消費，你先消費，啊隨便按，隨便按，你先消費啊！大家記住啊！冇錢嘅你唔好留佢癲啊，字母哥啊！你大家搞到佢上頭會撒巴貝啊！唔好衝動，唔好衝動，理性消費，理性消費，隨便按，隨便按。由大到細唔好衝動啊，係啊！哇，好刺激啊，蘭姐，我覺得。仲有第二輪喎，好刺激啊，真係，老總真係好刺激。lâu聽安娜姐話啦，聽蘭姐話，哇哇，你冇錢冇錢啦，哇，真係好叻，真係。邊個贏啊？ P.K. 先係三局兩勝咯。呀，佢邊度攞咁多錢啊？喂！我睇下個榜一，阿大海哥榜一依家5288票，而家1比0。阿字母哥4399票，攤一個掌上明珠，阿字母哥就可以前榜一，要到榜二啦，兄弟。哇！我講真嗰句，我有2-3年未試過有人爭榜一啦。2年啦，有幾咪2年以上啊，冇人試過爭榜一啦，真係好刺激啊！好刺激啊！真係安娜姐你依家擺咗名額票，關我咩事啊？真係高潮啦！真喂係，阿寶總啊，阿字母哥話我啊，佢話我你依家擺到名額票啊，冇啲咁嘅事，字母哥冇呢回事嘛？冇呢回事安。娜姐冇我中一節錄音你嗬，你冇錢冇搞嗰啲嘢啊吓？你好有錢啊家，你理得我啊？你理得我，哇！安娜姐，我錯啦，我錯啦啊！你邊度攞個錢啊？唉，我做事咯，
哦，唔係去借嘅吧？冇，哦，冇借，咁我拜咩當睇唔到你相啦，我廁所先。好 man 啊！文爺幫我上翻燈牌，文爺多謝。有個咁好啊！哇，好刺激啊！啱先，多謝燈牌，多謝燈牌。哎呀，笑死啦！笑死我啦！哦，又去咗啦！哇，碌屏啊！係咪充值中啊？佢充值啊？哎呀，落咗嘅。上之前話我知。翻嚟啦，拉翻啦，大海哥上咪啦，充大票嗰陣手機卡，哇靠，哦，要下咪，人面識別，哇，多謝大海哥，真係衝㗎上頭啦！係咪要拉翻阿大海哥上嚟啊？做咩拉唔到嘅？我呢個手機拉唔到上咪。拉唔到，好啊。娜姐去咗洗手間啊！冇衝動啊！多個字母歌，成千字啊！多 lucky 點讚，哇，好刺激啊！頭先啊，我從來都唔會衝動，都拆不起了。有種第一個拆咗支豆一俾我冇吧？佢拆咗個熱氣球。哦，拆咗熱氣球。但我上頭咗啊！佢會插俾阿美娜噶，會幫女神一笑。即係佢，我發覺佢啊，我唔瞓，我幾時邊個時間段喺邊度上咪，佢都知噶喎。係喎，佢跟住你條線啊嘛。我唔知佢邊個號跟住我條線啊，兩個號都拉黑晒佢啦。兩個號都俾拉黑，你咪慳翻啲票咯。係咪拉黑你？阿大閪嗱出晒口述呃票，字幕哥你講嗰啲話，絕對冇。哎呀喂！我這不是把這實際的情況跟你們說明白嘛？好似 Andy 啱先喺個群同我六哥講，佢話大閪嗱喺度呃票噶，跟住我佢鬧佢發嬲個表情俾佢，佢就話我知啊，不過我都有入去拆咗俾佢啱先嘅話。我聽到啊，大海哥鬥拆，唔係拆到一俾娜姐立即瞓醒，冇法，你又喺度隱身咩？
阿字母哥應該瞓醒啦嘛，但喺你條冷毯你仲未瞓係嘛？我見到阿寶總仲落咗播，見到阿寶總仲喺度播，我走入嚟，你又咁快跟住我落嚟，你可以早啲瞓覺嘛？佢話可以嗎？又鬥柒，打那出水片，我係好嗨嘅字母哥，你不要這麼誤解我行不行？我是口嗨的。邊個嚟啊？呀，你睇下朝早仲有200人喺度，幾熱鬧。因為頭先嗰下高潮我都激動咗，真唔係講笑。係咯，我以為起碼有2、3輪。字母哥真係好識玩啊，又係。咁樣叫好嗨係喎。屌，做主播唔練鼻口點得㗎？係喎。我口嗨，我口叫。最緊要佢哋有咁嘅實力。既然人哋話有幾十萬票，我咪再。哎呀，我得啲咳死。我哋真係噶，嗱，姐啱先齋諗你哋鬥擦嗰個場面咋，就已經開心到咩咁啦。係啊，我已經幻想咗一下啦，啱先。係啊。還有1000多蚊喎！你留翻自己日早餐啦，你咁癲做乜柒啊？係啊，幫你黑旋風。黑粉。你真係癲嘅，你覺得你拆嗰1000幾蚊出嚟，你覺得人哋冇咩？人哋10幾個都有，幾十個都有。係喎，睇下點玩啫嘛。係啊。你拆嗰1000紙出嚟啊，人哋都當散紙噶啦。你咁癲問你嘛？你幾度你睇下你同俾人哋俾嗰啲嘢，你真係有啲戇地嘅真係。你拆出嚟，人哋拆出嚟，咁你又如何噶？你贏咗你又如何？你話你依家就要109700未開頭啊，又或者食都冇得食。日日喺度扮嘢啫，等下人拆1萬，你個頭都大。拆1萬乜嘢啊？關我咩事啊？關我啥事啊？哦，背啊，嗰啲咩背啊？眨眼就有。哦係喎，喂，原來你哋一直喺公屏講話眨眼。原來係講呢啲啊，我都未反應過嚟呢。刷臉啊嘛，佢哋話係喎。只要你開佢聲，佢唔食飯都插邊你。唉，喂，啱先好早啊，我去廁所嘅時候就睇到公屏下邊話眨眼就有，眨眼就有，我都未反應過嚟呢。原來眨眼係嗰個回事係嘛？你唔好咁癲喎！我話俾你聽人哋啊，唔好制啊，唔好制啊，係啊，傻嘅真係，冇得人鬥你啊！我沖涼啊！好啊，娜姐，多謝娜姐，多謝六哥，多謝字母哥，多謝大海哥啊，多謝大家，哇，好精彩啊，好開心！好啦，刪啦！多謝字母哥啊，多謝字母哥啊，太有節目效果了，真係。歡迎，太有節目效果了，真係，太有節目效果了，太厲害了，太好笑了，真係。我又趁着晚風偷看看你，遙盼望風停下來，像留住你，紅霞映着你，春雨秋無法比，如何再三躲避，風過又記起，讓這夜故事寫盡詩。爸媽嗱，咁咪係咁玩噶啦，開心噶，即係啊！多謝娜姐，多謝六哥，飛金二哥。歡迎778899，歡迎海哥。
像留住你，紅霞映着啊都有排面你，就無法比，如何再三躲避，苦過又記起，讓這嘅故事寫進詩，默寫過萬次。歡迎十比人四街，早晨，走窗口，早晨啊咁多位，歡迎四街。我覺得太遲，已經走過太多都係增強力壯啊！早晨啊，四街係咪 William 啊？人不能修補某些事。